Hello，大家，我哋 play game together。點解你黐嘢都黐到咁面？唔係我黐個小朋友。哇！哇！飛到咁遠嘅，飛咁遠，得翻半格咋？你唔係死咗佢咩？係啊，死咗。呢個行嚟行去都係 spawn 點嘅，因為可能是 bug 吧。因為你夢遊啊係。我間屋係未起完㗎。喂，我間屋點算啊？喂，哇！解釋下我間屋可以點樣做？你做仲再話使乜唔使過嚟睇一睇我間屋？嘢？你先衝過去睇下乜間？唔想。我的房子很漂亮的哦。真的。房子。好少人啊！其實我想繼續起埋佢。冇材料啦。算啦，我間屋就咁樣起算。獲得成就，獲得木頭。我唔再起屋啦！哇，靠！木頭咯，吹脹。我都係拎走張床算，呢一間嘢就當我冇起過啦。算啦，我又嚟放火啦。又放。引火自焚。係咯，佢想自焚㗎嘛。我發覺好隱蔽嘅啫。唔好成日放火啦，好煩啊你！聽得係咪下低？掟雞打人㗎。我哋考到一下我間屋喺邊？你估下放咗火喺邊先啦？喺個農場嗰度。後邊咯，喺個欄杆嗰度。你燒着咗後邊嘅森林。我救翻個森林。救翻個森林，你算啦，你救唔到㗎。真係救唔到。而且我間屋都嚴重着火。過嚟住我嗰間，我嗰間係一間未起完嘅。哇！屌你，快啲俾翻 game 我啊！喂，就係成間屋燒咗啦！我放緊水啦。你可以過嚟住我嗰間嘅，我嗰間係我嗰間係 hotel 嚟嘅，我嗰間旅館嚟嘅，係一啲冇床嘅旅館，仲有一間俾人荒廢咗你嘅。燒着咗個森林啊！你破壞大自然嘅樹。去着。參與救火。我要搬屋咯，耶！搬屋咯， No。搬屋咯，搬咯。我睇下搬去邊先。OK。啊，搬去啲雞嗰度住得唔得？人做人哋間屋喺邊啊？完成。我又要起嗰間屋啦。好似啲欄杆啊！乖啊！咦？我發現咗一間好好住嘅屋喎。搞掂。可以做聖誕老人，我住喺煙囪入邊。冇播咁大聲歌好冇？煙囪裏邊有火。大黑風。輸咯，輸咯。打記唔記得？輸咯。因為琴日對拖鞋嘅遭遇。輸咯。你都冇贏，你都冇贏，係咪先？佢阿媽間屋放火先。嚇？我冇屋噶喎。又放火啦！我都冇屋。呢間你喎。
依間唔係我噶喎，咁有得出。我遺棄咗依一間屋。咁你行住啊？咩啊？你嗰間屋啊？哦，我想揾算啦，我起我第一間屋。啊！乜嘢？撳錯掣，唔好意思。我要去揾地方起。喂，呢度啊喂！我跟我行呢度有個屏。不如你喺入邊算。我啊，我俾個稿你掘。算啦，我都冇我啊，畫咗啦。你自己掘入邊啲嘢。圍好先，做開通。誒呢啲就係咦咁嘅？聽到我聽嗰收音功能真係好強，連我都聽到。太厲害啦！哇！熄咗咪你仲撳我 F4，得啦。見到一隻 Creep 爬埋一隻 Skeleton。你㗎？我將一嚿泥土啊喂！我聽到爆炸聲。因為 Creep 爬爆。no！好啦我咁無限。我已經起好屋啦，我間屋已經起好聽到我，屁事啊！幾快？快啲開吧，咪有咯。咁咪又落翻落。界。聽得衰人嚟地球燒咗好多次屋啦。我飲爆佢。試埋級。咁多 creeper 因為好打。你生出嚟，收棚窿啊！你個佢生嚇你生出嚟㗎？你咁勁嘅你？哇！好喂，冇出物㗎。係咪有得整蘑菇啊？蘑菇牛？咩叫咩蘑菇牛啊？蘑菇牛咪蘑菇牛咯，咩蘑菇牛？我整。我會將個打火機毀滅。喂，阿 Ken 啊，請你望住呢個打火機滅毀儀式。喂 Ken 你玩咩啊？ Candy 嗰個箱。哦好啊，冇嘢。喂阿媽，我哋 A 咯，我哋係咯。啱咩 A？嗰個箱。哦，咁快？咁 Y 咧？ D YS 唔係啊 ，YS 都係 A 啊。係咩？嗱你係啊。有 A 啦咩？有 A 因為咩？因為一入嚟有 A 㗎啦嘛。
在说什么？我听不我哋都 A 咯，我哋大家全部人都 A 喎。花少唔係，琴日我哋升到我同新華升到 C 咯，叫 YS A 咯。本來我哋都係 A 嘅，不過你自己升係 C 啊。我繼續。係咩？你升咗 B 喎？係喎。我繼續玩個算，我繼續升特技算。我見到隻豬去咗地獄啊！升特技升到阿媽同我一齊去地獄救隻豬啊！隻豬係啦去咗地，獄。我升到29啊！我升39。你傻咗啊已經。琴日不停喺度撲街我哋。係咯，係咁喺個掘礦區度掘個位嘅，撲街咁，真係。唔使啦，我繼續撲街先，喂，唔得嘅喂，冇阻止佢翻唔到去我，算啦。咁又想。冇意圖阻止到我。我帶咗佢下一代翻嚟。睇下你哋起屋先。唔俾你睇。一有地獄門嘅。用 Lantern 整出嚟，我鑽石嗰度掘嘅。哇！升咗級我32呢啦 ，Canon。有個船人喺度， Canon 我32呢今日阿媽去好咗出奇咩？ ，keep 張圖俾佢。哎呀，你得算。使乜 cap 圖？我要重新起好出奇整下地獄門邊個整㗎？你好似31我好嘛？記得你同我整翻好佢係嘛？喂啊！做乜整地獄？哇！咩嚟㗎？一入門口就嚟。啊！但我32呢都未試過翻滾咯。我狂咁翻滾，但係佢一次翻滾。你記唔記得你翻滾緊撳到咩掣？玩咩睇下有隻豬喎，翻滾？啱啱地獄翻返嚟嘅隻豬。入邊邊條豬？咁細嘅膠，喂？你喂！而家啲人真係好 Q 中意玩電話嘅。係啊，一打嚟喂，跟住就收咗線。仲係咩私人號碼？跟住我講咗位之後冇人出聲。係咪凌晨咁咪好玩打嚟？玩中大做乜鬼啊？戇高嘅。喂？整個溫泉啦，不如我哋。好啊。不過我都冇嘅冇，你吹脹自己整。玩電話係玩到㗎。呢個3層，做咩啊？第3層放地獄石，跟住放火，跟住第2層放罐磚，跟住最上嗰層放水啊嘛。做咩啊你哋？整溫泉咯，哦。俾埋我整啦喂。溫泉。個角帽就唔係我拎嘅。俾埋我啊 Candy。 No sir。驚阿媽唔識整，我從巷子路去，又有人用私人號碼打嚟，我毫不猶豫即刻 cut 咗佢先。咁萬一嗰個係你阿媽咧？我阿媽唔會用私人號碼打呢個。點知唔係？咁萬一佢冇帶手機，佢用嗰個咩啊？等我繼續加先。你知唔知個私人號碼琴晚幾時打你電話過嚟？明反點我打2層嘅喎呢度，你填嘅？咁樣有3層。嚇你咁咩話？我我私填啊人號碼凌晨4點打過嚟。肯冇定冇晒。咗係冇咗 game mode 啦呢個樣。即係我聽到冇有啦。我慢慢嘥佢時間，我唔聽，佢繼續嘟嘟嘟。一隻豬咯，吹住你做乜啊你？你咁快點火做乜啊？你做乜啊？你識唔識㗎？我應該係擺呢度係係啊，呢度啊，以此類推，你整一格溫泉㗎你？聽你話34呢啊！都冇。吹脹34呢咩啊冇？34呢咩啊？34呢等級。唉，點解啊？究竟新買到玩嘅啲咩？加唔衰過啦。撲街啊！點解我哋唔可以玩？點解唔可以整溫泉？點你係咪種族歧解？視？你係咪種族歧視？
種族嚟？點解你要咁做？咁你咩種族啊？點解又係啊？咁你咩種族啊？點解會有種族歧視？你使唔使咁認真？認真我諗到啦，喂呢度就做新嘅農場啦。咁樣噏咗出，隻豬都落咗去啦。唉唔爭在你落埋去陪隻豬啊有畜生，豬狗不如。你哋我有方法可以走到。好正。我想玩一樣嘢先啦，拜拜。喂，我發現有間好難。我知你想做咩啊？見你喺度升高。哇，好難上。玩住監獄書先，肯定你而家打定個指令等我入嚟。仆街間木吹定係咩啊？仆街監獄書。我肯定 Kelly 而家打定指令我而家同阿媽玩緊啊。佢入嚟啊！我幫你整咗啊！我入唔到啊嘛，唔係啩？我又入嚟先，我入去 Kelly 個書。咪俾啲食物我嚟。唔玩啦。做邊喂，依間屋度嚟㗎？邊個嚟㗎？依間屋邊個㗎 ？Kenny，我掉 K 都係大西洋區走先。哇！喂，Kenny，咩啊？依間屋邊個嚟？依間屋邊個㗎？全部都人起啊！咁我全部燒晒好冇啊？拜拜 K 啦。去場。你翻入嚟啊 ！TP 翻嚟啊！啊！係咪種族歧視？點解要玩點我？解唔玩永恆？喂，唔好！我想玩 t i 我好努力講緊抗，你明唔明？我想玩 t i k 或者玩 B T。話 Cat of B team。豬，永恆，我唔好咁對你啊！哇！上嚟 ，TP 翻上嚟。What the？我唔會咁對你嘅，然之後唔知發生咗啲咩事。你死啊！條永恆。佢係咪嘅？喂有！啊水！係咪種族歧視？係啊。喂，依間屋虧啊？點落去㗎？同永恆講拜拜啊！ Miss 碌白龍索。Miss 唔撈啊！我玩仆街間咁就都虧算。嘅，冇嘢。一齊，咁但係喂一齊玩仆街。